今日咧帶大家咧嚟到咗我哋中山石岐嘅呢個奇關熱嚟中山咧係首批嘅呢個新區之後嘅呢個住宅而家係展現俾到大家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阿俊啊。咁咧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奇關熱來嘅呢個售樓部呢個位置啦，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庭院嚇。成個呢個奇關熱來咧，佢係設計有上中下三個庭院式嘅呢個會所設計嚟嘅。可以睇下呢邊咧，我哋而家喺售樓部嘅位置啦。而家咧都比較多客戶喺度睇緊房嘅。成個售樓部嘅庭院咧，採用呢個蘇式園林嘅一個設計嚟嘅，顯得咧係比較之呢個有國風嘅一個感覺咁我哋今日咧，只要睇呢個樓盤咧，佢就係中山石岐區啦。配套咧都係比較齊全啲嘅啦。我哋隔離呢邊嘅話咧，呢邊就係天虹商場嘅位置樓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叫做朗晴假日嘅離東區呢度咧係離東區咧只有係一路之隔嘅即係喺隔離咯。咁咧呢邊嘅話咧配套咧都比較齊全嘅。去離和嘅話咧開車咧只需要5分鐘同埋咧去我哋即係遠洋城富日城同埋 City 咧都係開車咧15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嚟嘅，所以都係比較之近啲嘅。咁我哋而家咧今日賣緊呢個樓盤咧，佢係攞出嚟咧係有賣緊咧，主要係3種單位嘅，106方啦，同埋123方啦，同埋148方啦。點解今日會帶大家嚟睇呢個單位咧？因為咧佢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大嘅佢去到咧比如話106方咧，佢係100%嘅一個實用率嚟嘅。咁咧123方咧，佢就去到咗咧使用面積咧可以去到140方嘅。仲有咧最犀利嘅最後咧帶大家睇嘅一個148方係最值得推薦俾大家嘅。呢個戶型嘅話咧，佢嘅使用面積嘅話咧，竟然去到170方嘅使用面積嚇。所以究竟係呢個即係首批嘅呢個第4代住宅咧係如何？106方咧就4房嘅單位方方正正嘅比較企理啲呢啲咁咧我哋入翻嚟呢邊呢106方咧呢個咧就總價咧係160萬左右啦呢個咧就可以到時咧擺個鞋櫃嘅地方嚟嘅。呢度咧係做咗個窗嘅，咁我入翻嚟個廳入邊啦。個廳咧係做得比較闊落啦。106方咧都係做咗個4米嘅廳嚟嘅呢個位置。咁咧佢呢下邊咧，我哋行出嚟咧，呢個陽台咧都係比較大嘅。而家咧發展商咧做埋咗一個風窗嘅一個設計啦。呢個陽台呢度咁咧呢度因為佢咁嘅，即係呢啲咧就叫做我哋所講嘅飛機戶型呢個106方咧，佢2梯3戶中間呢邊咧就係廳同埋呢個餐廳同埋廚房。咁咧兩邊嘅話咧，房間咧就喺兩邊嘅。我哋先睇呢邊先啦。呢度咧發展商咧佢交樓嗰時咧，佢到時做好埋一間房嘅。咁咧而家咧擴展咗出嚟咧，就使到成個感官咧就比較大咯。呢邊咧就做咗到時做個書台嘅位置。呢邊咧就係做埋主人房嘅位置咯。都係呢個主人房咧都係有去到18個方左右嘅，擺咗個1.8米床完全都冇問題。呢邊咧就洗手間嘅位置就唔點講啦都係全屋帶呢啲中央空調嘅。呢邊嘅話咧就係都係分別有2間房嘅呢邊一間，呢邊一間都比較常規啲比較就呢個咧就係106方嘅就等下咧我會喺148方嗰時咧詳細咁咧同大家介紹翻成個屋嘅呢個交樓標準因為呢度嘅話咧佢就係一個配咗呢個家私家電嘅。148方嗰間咧就係冇配家私家電嘅。主要咧今日咧都係想帶大家詳細咁了解148方。咁我哋而家咧體驗咗106方啦，我哋再簡單咧睇下呢個123方嘅單位都係實用咧123方咧都去到咗係140方左右嘅。而家咧嚟到咗123方嘅呢個時間單位呢度我哋睇下呢個123方嘅呢個單位好，咁我哋咧再睇翻嚟啦。123方咧都係我哋入嚟嘅話咧，佢都係一個4房嘅一個設計嚟嘅。我哋咧就係一個橫廳咯。呢邊咧
唔係呢個係樹廳嚟嘅，即係南北嘅呢個雙陽台嘅。呢邊咧主陽台。呢個廳嘅話咧係去到咗有6米幾嘅闊度嘅呢個廳呢度，因為呢度咧佢係多咗個呢度，佢之前咧係一個套轉出嚟嘅空間嚟嘅，就係我哋做嘅呢個贈送嘅位置。本身咧佢係一個中空位嚟嘅，咁咧發展商咧就將佢做埋咗一齊。咁啊呢邊就陽台位咯。我哋呢邊咧就係擺電視嘅位置啦。嗰邊咧就係北向陽台。而家咧就係裝咗窗簾嘅。嗱，我哋拉開呢邊咧係有個陽台嘅呢個位置。唔算太大，因為呢度二樓咧出邊咧仲有個花台嘅。二樓出邊有個花台。咁呢邊咧我哋就係廚房位啦。廚房咧就做咗個即係長 U 型嘅設計。呢邊咧可以擺個4開門嘅冰箱咧，都係冇問題嘅。呢邊咁我哋再睇下房間呢邊啦。房間呢邊嘅話咧就佢係4間房啦。頭先嗰個位置咧，佢其實係一間房嚟嘅呢個位置。咁咧佢而家擴展出嚟咧，呢邊嘅話就變成咗3房咯。呢度咧都係房間咧都比較闊落嘅。呢邊其實擺咗個米5床之外，佢其實擺個2米床就夠大嘅呢個位置，因為佢飄窗咧全部係打晒嘅。咁呢間咧又係做咗個書房位。書房位呢度嘅話咧，佢呢邊嘅話咧，到時佢有門咧可以有個單獨嘅呢個廁所位呢度嘅。嗱，可以影下呢個比較得意嘅呢個位置嚇。佢單獨咧就會比較細嘅呢個呢個位置，相對於嚟講嘅話比較得意啲啊。喺呢個細房間入邊有個位嘅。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啦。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公衛啦。公衛呢個就第2個洗手間啦。呢度公共衛生間。咁我哋咧仲有一個衛生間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嚟嘅。呢邊係主人房嘅位置啦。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佢就係擺咗呢個米8床，但係咧佢呢邊咧係唔擺衣櫃嘅，因為咧佢喺隔離咧仲有個單獨嘅呢個衣帽間。呢個咧主位咧都係比較大嘅。呢個位置比較大。咁咧呢邊嘅話咧仲有個單獨嘅呢個衣帽間喺呢度嘅。呢個位置其實如果唔做衣帽間嘅話咧，呢度咧就可以做5間房都得嘅。但係咧因為隔離嗰個如果唔做衣帽間嘅話咧，主人房嗰邊咧就顯得比較細啦。所以呢個戶型咧123方咧，其實咧佢係可以做到5房3衛嘅一個設計嘅。咁而家咧發展商就將好多個地方咧廳都擴展咗出去。主人房咧就做咗一個係衣帽間。所以而家咧就係變成咗3房3衛嘅一個設計啦。咁我哋而家着重咧再帶大家咧去睇下我哋148方嘅呢個上落咧實用面積咧去到170方嘅呢個單位。我哋而家過去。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148平方嘅呢個單位下。其實呢度咧我哋係一個電梯出嚟嘅，C梯入戶入嚟呢個位置咧都係自己嘅套展空間嚟噶啦。咁我哋咧入嚟咧先可以睇下我哋成個專櫃咁嘅入戶門牌後，再睇下我哋嘅材料紙滿門呢個真材實料嚟嘅。好，睇下我哋148方嘅呢個戶型圖先嚇。咁咧呢度咧係做咗個3+N 房。點解咧？佢即係可以3+1、2、3，即係你想做幾間房咧，佢就可以做到幾間房俾你。點解咧？咁我帶大家嚟睇下啦。我哋入翻嚟呢邊嘅話咧，都係配套好。我哋嘅呢個飛利浦嘅咁嘅一個指紋，同埋咧我哋嘅呢個人面識別同埋咧密碼鎖包括門鈴嘅功能都配埋喺入邊嘅多功能咧字體嘅一個係入門嘅一個密碼鎖嚟噶啦。咁我哋再入翻嚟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個廳148平方嘅呢個廳夠唔夠大？總共嘅話咧係接近6米多嘅一嘅闊度呢個開關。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餐廳呢邊。餐廳呢邊嘅話咧可以睇到餐廳呢邊嘅話咧都係有一個4米嘅一個闊度嚟嘅呢個餐廳。哇！咁我哋再帶大家咧睇翻我哋嘅一個陽台。我哋可以打開我哋嘅呢個門，睇下我哋嘅陽台。哇！你睇下呢個陽台嘅話咧，已經唔係可以叫做陽台啦呢度咧直情咧係叫做花園啦。呢度我哋睇下呢個陽台。呢個陽台咧接近係3米嘅闊度。呢度前後嘅話咧係
接近有10米嘅長度啊！即係我哋如果話頭先點解講話3+N 房咧，就係呢個陽台咧都可以間翻做2間房都完全冇問題嘅。呢個大陽台係我第一次，而家終於見識到呢啲4代住宅嘅呢個犀利啦！咁我哋睇翻入邊呢度嗱，我哋咧全部咧都係膠標啊呢啲。呢個中央空調都配套好晒嘅，所以咧今日咧直接係帶大家睇下我哋嘅交樓標準。咁我哋呢邊嘅話咧，餐廳呢邊咧就有個呢個細房間嘅。咁呢度嘅話咧，平時可以做個書房啦，做個小朋友房都可以嘅。呢度呢間房咧都係做好晒嘅。咁我哋再入翻嚟呢個廚房呢邊嘅一個位置啦。廚房呢邊嘅話咧都係採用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咧都係配套好晒我哋嘅3件套咧，係俾到我哋嘅業主噶啦。咁上邊呢啲吊櫃啊，同埋呢啲下邊嘅呢個櫥櫃咧都有做好晒噶啦。同埋咧我哋呢度咧有呢個3星嘅智能插座嚟嘅。即係呢啲咧佢自動遇到呢啲高電路咧會自動斷電嘅。咁我哋呢邊咧就洗咗台啦。呢度出嚟咧，我哋仲會多咗一個陽台個位嚟嘅。其實呢度嘅話咧，個陽台都即係唔算細㗎啦。到時咧可以將廚房咧即係擴出嚟，亦都可以咧作為一個平時晾衫咧放洗衣機或者係放呢啲拖把、掃把嘅一個位置㗎啦。呢度我鎖翻好嘅先嚇。咁咧就我哋咧再入翻嚟睇下我哋其他3間房間啊。呢個咧就係我哋第2個房間啦。呢間房咧就連通埋出去陽台噶啦，可以擴出嚟。呢間房間嘅話咧都去到14個平方噶啦，擺個米八床咧，同埋呢度擺個衣櫃咧係綽綽有餘嘅。並且咧都係房間入邊咧，我哋可以睇下房間入邊咧都係有配呢個中央空調噶，前屋中央空調。咁我哋再睇翻個工位啦。呢度嘅話咧就係比較長嘅一個設計嚟嘅，都係比較大啲。148方咧，實用嘅話咧，去到係接近160幾、170方噶啦。咁我哋咧呢度咧都有個房間啦。呢間房間咧就係第3間房間嚇。呢個咧就可以做個長輩房嘅。咁咧可以睇到發展商咧我哋呢個飄窗呢度，發展商咧已經係將我哋嘅飄窗個空間咧已經係擴咗出去噶啦。所以咧呢啲咧係全部唔計面積嘅。所以咧由每間房咧都多出嚟2個平方到3個平方左右嘅呢個贈送呢個面積。接落嚟咧再睇下我哋呢個大嘅一個主人房，兩邊嘅窗，呢邊一個呢邊一個，兩邊開窗嘅大房間，全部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3米嘅層高。咁呢間房嘅話咧去到有30平方嘅一個呢個面積嘅。基本上咧到時咧你點擺都可以啦。床嘅話咧可以擺喺呢一邊床頭，擺喺呢邊床頭啦，呢個位置冇問題嘅。咁咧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嚇。洗手間嘅位置咧做咗咧呢邊咧就做咗2排嘅2排嘅呢個即係洗手台啦。即係我哋平時啲太太嘅化妝品護膚品比較多咧，都隨便擺都冇問題嘅。上邊咧做咗呢個雙面櫃啦。呢邊咧仲係有一個都係配套好嘅 Total 嘅智能馬桶智能馬桶。咁呢邊咧就係做咗呢個花灑咧，同埋淋浴咧都係有賣噶啦。科律嘅一個品牌都係國內嘅一個知名品牌嚟嘅。咁咧呢一間咧就係148平方嘅，實用咧係可以去到170平方嘅呢個第4代住宅上落咧非常之高嘅。咁咧今日咧我哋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就係今年咧喺即係5月份新推出嚟嘅呢個奇關悅來就喺我哋呢個中山石岐區嘅呢個首代嘅住宅。咁咧，如果有中意呢啲實用率比較高嘅呢個戶型咧，可以過嚟即係揾阿俊帶大家過嚟睇睇。呢度嘅話咧，呢個戶型係148方。咁呢度咧個樓盤咧涵蓋有106方啦，同埋123方啦，即係我哋頭先睇嘅，同埋有呢個148方嘅單位嚟嘅。價錢咧106方嘅話咧就係
去到咧就係大概160萬左右就可以噶啦。但係咧佢嘅實用率咧係比較大嘅中意呢啲即係非常之實用嘅可以過嚟呢邊先了解一下我哋中山嘅4代住宅。咁我哋呢一期節目咧就帶大家咧介紹到呢度啦。中意嘅朋友咧可以先訂閱阿俊個頻道先。阿俊咧每一期咧都帶大家咧睇唔同嘅呢個中山嘅樓盤嘅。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